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次淨係用半條淮山，淮山批皮記得戴手套，如果唔係啲黏液整到隻手會好痕。淮山去皮後，將佢切片，切片後將佢放入鹽水度浸佢一陣。喺同一時間，我哋處理啲脆肉瓜同埋紅蘿蔔。首先將脆肉瓜去頭去尾，跟住攞個刨出嚟，刨去脆肉瓜個層皮。脆肉瓜刨到咁樣嘅形狀，咁就差唔多啦。跟住揾刀將脆肉瓜切骨牌形。再將紅蘿蔔切片，切數塊薑片備用。將紅蘿蔔、鮮淮山同埋脆肉瓜清洗乾淨，水滾啦，放啲鮮淮山落去，再放埋啲紅蘿蔔落去，跟住就冚蓋焗佢大約5分鐘。好快已經過咗5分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加入脆肉瓜，將佢炒一陣，立即倒去水分，熱鑊冷油，放啲薑片落去，等佢炒一陣，聞到有少少薑味啦，咁我哋呢就落2茶匙嘅 XO 醬落去，爆炒佢一陣。聞到啲香味啦，咁我哋呢就加晒所有嘅材料落去，將佢炒勻。睇見所有材料都沾滿晒啲 XO 醬啦，咁我哋加入細半碗水，跟住就冚蓋焗佢一陣。好快已經過咗2分鐘啦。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將佢兜勻，加入芡汁，再將佢炒勻，咁樣就可以將佢上碟啦。一碟香噴噴嘅 XO 醬炒鮮淮山脆肉瓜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